做乜嘢啊？揸住個嘢又喺度巡場啊？嗯？好衰，唔睬我喎！喂，做乜嘢啊？又做保安啊？係啦係啦，咁叻做保安啊？咬咗隻鼠鼠啊？咁鍾意咬鼠鼠嘅？係啊，保安保安保安。哦，巡下間房冇事發生，又出返嚟先。嗯，大堂冇事。走廊冇事。唉，真係睇下先，我揾我上面啲 friend 先，唔睬我，係咪唔睬你啊？咁好咯，不對，又要揾啲 friend 啊，唔睬你啊去。